Hello， 大家好啦，我係薯仔。咁我今段嘅 video 咧，相信大家都知道今日係咩日子啦。咁今日就係我老婆小泉花樣開始行禮我嘅誕生日啦。咁就係1月17號嘅。咁事先都講咗句生日快樂先啦。佢係啦，咁我叫花花生日快樂嘅。咁係啦，而家就會開始介紹下個周邊啦。咁彈相就喺最後嘅。咁我啲周邊其實我推咗花花係半年都冇啦，係暑假嗰陣開始推嘅。咁其實所以啲周邊真係好少啦，但係周邊冰品就唔代表一切嘅愛啦。咁我對你嘅愛呢，係唔可以用周邊嚟形容嘅，所以咁我嘅渣彈都冇所謂啦。咁係啦，咁而家開始介紹啦。首先就係一個嘅投影盒啦，係咁樣嘅，咁裏面啲嘢都仲喺度。然之後呢，就有一個木牌之類嘅東東。後面就寫住花樣嘅，咁有個啷啷喺度啦。哦，唔好意思啊，咁我唔知我把聲會唔會有啲沙，因為其實我係病咗嘅，咁可能會沙過平時咁啦。係啦，咁大家冇介意啦。咁就係個噴泉分晒嘅系列，然後就兩個書籤啦。首先就係水着呢隻書籤啦，係。然之後就係呢個 Wonderful Rush 全員一 set 買呢隻啦，咁個冚住就嚟嘅。其實首先就係一張喺動漫節買嘅，係啦，喺動漫節度買嘅 postcard 啦，咁就呢張，係啦，咁係官嘅啦，佢哋又寫住 news 嘅，咁 focus 唔到啦，唔知咩事啊。係啦，咁就官嘅啦，咁質地都係同非官嗰啲係唔同嘅，咁就放喺度啦。哦，唔好意思，整到行喺我頭，係啦，我自己整到行喺我頭，其實我整嘅。係啦，咁然之後咧就係有呢個 Angel 呢個嘅掛飾啦，係啦，就我一直都冇睇開過，咁放喺度啦。然之後其實我驚會冧咯，都係咁樣放。然之後咧就係有兩個嘅飾紙，首先就係1年生呢張啦，咁就係咁樣。然後咧咁樣放喺度啦。然後咧就係有呢個花樣呢隻啦，咁就花呢隻嘅，咁就都係旗袍嗰一彈嘅飾紙啦，係放喺度啦，但係都係冇放喺度啦。然後就係首先有一張嘅貼紙啦，就 Wonderful Rush 嗰隻嚟嘅，係。然後咧就係有啲嘅卡貼啦，咁卡貼其實我都好少嘅。首先就呢隻，之前2friend呢隻 SR 啦，咁我自己係拎咗，不過另外一個獎，嗰個獎唔見咗，就呢啲啦。然後咧就係有啲嘅卡啦，係啦，咁我就一直都講嘅。首先就係呢隻 SR 嘅果子妖精啦，即係糖果裝嗰隻。然之後就係當大頭見我最多嘅，係啦，跟住就到啲閃卡我就唔講咁多啦，有直接睇啦。咁我係一張籤都冇啦，不過即係其實籤唔係唔重要啦，我覺得。咁其實係咯，咁做唔到都冇所謂啦。咁我希望，因為我嚟緊會爆嗰隻新出嘅劇場版啦，1盒，爆1盒定2盒啦，睇下點先。係咯，咁可能後日或者再後日去爆。咁希望中到花鳥籤啦，希望啦。係啊，不過好似嚟晒睇咯，係花人生日。咁其實我啲花嘅周邊係真心，啱啱都講咗啦，係真心勁少啊，大家都有個眼睇到啦。不過我係會繼續買啦，咁就算我有一日真係退咗呢個嘅周邊卡，我都唔會放棄去喜歡 LL 呢9位成員 Muse 嘅9位成員啦，係啦。然之後就係有呢個嘅
We Cafe 呢隻嘅金屬掛啦，係。然後咧就係有最後有啲餅乾啦，首先就係呢隻，呢張都係今日嘅收穫啦，係。不過今日嘅收穫就冇介紹過。咁就首先係曝光呢隻嘅糖金啦，然後咧就係 Angel 的 Angel 嘅糖金啦，然後就係到下色呢一彈嘅糖金，跟住咧就係曝光嘅普通，之後就係呢個係當奶特果士多啦下邊，然之後上面就係嗰個那瓦托邊嘅，係啦，呢度就係咁樣啦，咁呢度係啦。咁俾大家睇一睇個全景啦，咁就喺度。咁呢個就唔係我個壇嘅，我壇係已經拆咗啦。咁係啦，就係啦，然之後就係仲有呢兩張嘅 poster 啦。咁一張就 Version 4 Event，一張就 Version 1啦，係啦。係啦，然之後喺下邊咧就仲有呢個 Love 接近中嘅巴書膠同埋呢個六奇蹟嘅巴書膠啦。咁就係咁樣嘅。咁 Love 接近中呢隻就有簽名嘅，係啦。咁其實我就喺 IG 一陣間會 po 嘢啦，咁而家係未到嘅，係未夠鐘嘅，咁係啦。咁其實我希望我可以幫花陽慶祝第2次、第3次、第4次，甚至係第5次嘅生日啦。咁都講翻先，咁開戰前係我聽咗別我美咧多啲，咁希望你永遠嘅15歲啦，咁係冇結長15歲。咁希望你會聽到我講呢句嘢啦，係咪先？講得係，我知道係聽唔到，不過我都希望你會聽到啦。咁喺你嘅2次元裏面，希望你會聽到啦。咁我係永遠都會咁喜歡你啦。我唔會即係，就算我去咗周邊攤，我都唔會即係放棄繼續去留意 Muse 嘅嘢啦。雖然今年已經翻到 live，不過係啦，希望 Across 可以繼續承接你哋嘅光輝啦。咁今段嘅 video 就到呢度啦，最後都係再講多一句，小全花人生日快樂，我聽 Joby，我美姐多啲，咁係啦，就到呢度啦，好啦，拜拜。